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美麗啊。咁今日咧嚟到咗十里銀灘嘅愛琴海三期呢一度啦。咁今日咧嚟到翻呢個屋苑咧，真係旺中帶靜嘅。門口就係三期嘅交通中心，同埋我哋呢個萬田超市、海鮮街市，仲有一排商業街嘅。咁呢度咧西餐廳、咖啡廳、港式茶餐廳，乜都係有齊晒噶啦。門口仲有一個銀灘體育館嘅。咁今日咧嚟到呢度咧，直接入正題，4400蚊嘅單價，中高樓層。全新未入住過嘅吉屋，呢套單位106平方嘅三房，東南朝向，中間樓層，而且呢一座仲係2 lift 4房添。我哋咧介紹嘅呢個單位咧，仲有一個好處咧，獨門獨火喎。今日咧，我等咗幾個客走咗先至可以喺呢度同大家拍片。本嚟朝早咧嚟睇咗一次嘅，朝早有人喺度睇，跟住又去咗其他單位去拍片啦。門口呢度咧唔使擔心同鄰居之間咧有摩擦。嗱，呢度擺個鞋櫃喺門口咧都唔使驚。門口呢度咧仲有下水後位嘅。呢一度咧沿住佢做翻一個到頂嘅玄關櫃。之前我有成交過呢種戶型，基本上都賣60萬左右噶啦。而家呢套單位468000，業主話好意頭直接成交啦。因為咧廣東人啦，大家都以大6啊、大8啊呢啲數字啊嘛。咁呢套單位4400蚊嘅單價。嗱，客廳嘅開間咧有成3.8米嘅，呢度咧好寬敞啦，可以做一個玄關，擺一個4到6人位係冇問題嘅。呢套單位呢邊咧向翻西北向，主要露台朝東南。咁嗱，先睇廚房先。廚房呢度咧，見到上面呢個天花都 OK 嘅。咁呢度咧有個生活露台咧，呢個生活露台嘅話咧，實咧係有翻個大概係有翻個3米左右嘅。咁我哋咧可以望到翻呢一個位置擺個洗衣機啦。呢度咧明火煮食，通天然氣嘅。咁底下呢度咧擺掃把拖把 OK 啦，冇問題。嗱，洗啦、切啦、雪櫃位咧都可以喺呢度擺到。上面呢度咧用嚟擺儲物。嗱，二手樓咧檢查下呢啲櫃啊，呢啲收納嘅空間咧都係 OK 噶嘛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抽油煙機啦、龍頭啦都係可以喺呢度開埋嘅。嗱，美的牌嘅呢一個抽油煙機，上面呢啲吊櫃嘅話咧都可以擺到我哋呢個儲物嘅。嗱，推拉嘅呢一個門啦吓，咁嗱呢度咧真係塵咧就係非常非常之多嘅，但係咧做一做衛生，請個姐姐嚟幾百蚊咧幫你整翻乾淨佢。呢套單位我入嚟檢查過3次，燈同埋呢啲牆身天花板全部都冇咩開裂嘅狀況。咁呢套單位咧，基本上如果話你要搬入嚟住咧，輕輕鬆鬆買啲櫃、買啲家私、買啲梳化、茶幾、冷氣機搬入嚟住就 OK 噶啦。40幾萬，擁有埋東南向嘅景觀嚟講咧，亦都非常之開揚嘅。直接行出門口睇啦，哇！真係通風啊！嗱，海景、內海連埋別墅景都可以及得到啦。遠處睇山景，呢邊咧對住嗰度咧就係嗰個沙石廠嚟嘅，不過咧距離已經係好遠好遠噶，嗰邊更加近迎海多啲。往下望咧，中間呢度咧見唔見到啦？兩架貨 van 喺呢度，呢度咧呢兩架車咧係今日咧有人搬屋搬入嚟噶，所以其實而家咧呢一個小區咧成交量嚟講係非常之高嘅，基本上買賣咧好多人咧都係買嚟自己住啦。嗱，樓下呢度咧有一個可以打羽毛球場啦。可以打網球嘅一個地方，中間呢度咧往下望就對翻個內園，呢度咧就係嗰個欄杆咧係有啲生鏽咗嘅，但係如果你介意嘅話咧，到時重新整過佢啦，幾千蚊，或者整一個封窗封個露台都 OK 嘅。佢呢個露台咧係會比較延出少少，所以其實咧唔使驚啲水咧會飄入嚟。咁嗱，落雨肯定會有水會飄入嚟，你如果介意嘅就做好似對面咁樣咧，整啲封窗啊都幾好下嘅。喺呢個露台呢度咧。放張搖椅睇海景，睇到個立甲島添。呢邊咧吹下海，抱撈啊、打魚啊，其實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再行翻過嚟咧，望翻啦，嗱，地磚啊、瓷磚啊呢啲全部都係有埋晒噶喎。咁我哋咧先睇翻個洗手間先。嗱，洗手間嘅話咧，呢個馬桶蓋咧，我哋有幫襯開我哋買樓嘅朋友都知道啦，呢個馬桶蓋已經係好舊啦，我都會送一個新嘅俾個客嘅。咁嗱，再過嚟咧，嗱呢度咧。乾濕分離啦，上面呢度嘅話天花啊，同埋我哋呢個淋浴個花棚啊，都係有埋嘅。咁呢啲咧，到時都要做一做衞生，明窗明廁嘅，同埋我哋呢個化妝鏡啦，嗱底下呢度咧儲物咧都係有嘅。咁再行翻過嚟啦，呢度大家可以睇下呢個房間嘅話咧，實咧比較寬敞嘅。呢個房間嘅話，其實咧係有成差唔多8個平方嘅。咁嗱，你擺翻張3邊落床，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呢邊係向東噶嘛，佢呢度咧。
房間向東，再睇到山景。樓下呢度咧對住呢個位咧就係巴士站、世紀華輝超市啦、魚米之家飯店啦、幸福漁村啊、海鮮街市全部喺晒呢個位。上面呢度咧用嚟擺放翻一台冷氣機位都 OK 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咧再行翻過嚟，呢間房間咧仲會大少少，但係佢唔係主人房，係主人房喺嗰邊，東向，陽光好充足，朝早太陽升起。今日仲要係陰天，陰天嚟拍攝咧就冇咩感覺嚇。到時床頭咧擺翻向東嘅1.8米嘅大床，呢邊做翻個書櫃又好，做翻個電視櫃又好，做翻個即係擺電視機嘅地方，你拍住翻呢邊做翻一個到頂嘅嗰個衣櫃，4400蚊嘅單價。主人房最正個景觀可以睇海景，呢個主人房都係朝東向嘅東南方位。個主人房咧就好寬敞，我就好中意呢啲房間大嘅感覺，因為你喺香港咧長期已經係好壓迫啦嘛，咁你上到嚟呢度肯定想要寬敞啲、大啲嘅生活環境。咁呢個單位咧喺床頭呢個位置望出去咧個海景咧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個景觀嚟講係非常之唔錯嘅。愛琴海呢度最近商業街最旺嘅一條街，買餸食飯飲奶茶、飲咖啡乜都係有嘅。買西瓜買生果，全部門口都有噶啦。嗱呢度咧，到時擺翻架55寸嘅大電視或者整翻個投影儀都 OK 嘅。咁呢度咧挨住個牆邊咧，整翻個到頂嘅衣櫃，預留翻你做翻空調嘅冷氣機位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大家已經係睇到啦，106平，3房2廳1衛。呢個單位缺點咧就係得一個洗手間，1000尺嘅單位先至花個46.8萬咧就可以買到，單價圍到翻4400蚊。咁如果話咧呢套單位真係了解呢個市場、了解呢個環境嘅話，你會知道呢個價錢真係非常非常之筍嘅一個價錢嚟嘅。目前呢個單位咧19樓中高樓層喎，OK 啊，係咪先？嗱，檢查過啦，牆身啊呢啲燈啊呢啲都冇咩問題嘅，哪怕咧關咗燈。同大家試下個效果，光線都 OK 嘅。如果要做按揭嘅話呢套單位咧亦都可以幫你同業主去溝通下。咁如果係一次性嘅話咧，業主咧係俾到46.8萬嘅呢個價錢嘅。咁如果粉絲朋友咧需要諮詢，需要過嚟實體嚟睇樓嘅話咧，可以掃描我哋屏幕上方有2個 QR code，一個係WhatsApp，一個係 WeChat。咁約個時間咧可以到現場嚟睇一睇，及一及都係 OK 冇問題嘅。咁今期嘅呢條片我哋介紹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